哋叫夢想一班咧，其實我哋咁多個隊友啦，我哋有加埋7個隊友，咁我哋其實每一個咧都喺唔同嘅戒毒村出嚟啦，咁就好慶幸有個機會我哋因為音樂逐個咁樣結識到臭臭男第7個啦，咁我哋成立咗都有差唔多2年啦，咁點解我哋會成立到可以一齊玩咁耐咧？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相信係因為我哋大家都係過來人啦，大家以前都有一啲唔好嘅過去啦，或者大家都可能經歷過一啲唔如意嘅事啊，或者曾經俾毒品控制住啦，或者唔知點樣可以再行翻出嚟啦，好多嘅迷惘嗰陣時，我諗大家都經歷過，咁可能大家都有個共通點可以啱傾啲啦咁樣。係啦，咁你哋都呢2年不斷花啲公餘嘅時間去大少少嘅場合咧去表演喎，係咪啊？咁都表演啲咩歌曲多啲啊？我哋多數都會表演，都會有自己作嘅歌啦。咁例如今日我哋帶咗一首自己作曲作詞嘅歌啦，就叫《新起點》。咁點解會有呢首歌咧？咁其實係因為青彩中心啦，阿展 Sir 啦，就邀請咗我哋隊友其中一個隊友啦，咁佢哋就識嘅。知道我哋有呢隊咁嘅過來人樂隊啦。咁就想邀請我哋幫我哋中心試下作一首好似主題曲咁樣嘅歌啦。咁我哋首新起點裏邊係講咩嘅咧？你其實其實我哋係想帶到訊息俾人哋，想俾一啲沉迷緊毒品啊，或者想努力戒，但係唔知點樣戒啊，冇信心啊，好迷惘啊，唔知點樣，或者有咩人幫到佢啊嘅人，我哋想話俾佢聽咧，我哋呢隊樂隊咁多個人做呢首歌，每一句歌詞我哋都係有感覺，有咁嘅經歷，就想話翻俾你哋聽以前我哋都有好唔好嘅過去，但係我哋今日為咗我哋嘅夢想，為咗音樂可以堅持雖然我哋唔比別人叻啦，我哋係好渣啦，同埋玩咗冇耐，但係我相信我咁多個隊友都冇去同人哋比啦，因為以前好多時會比我係一個癮君子啦，或者難聽啲叫死道友啦，即係可能以前我哋個年代覺得食白粉又係死老頭，硬性毒品，但係嗰陣時我哋玩嗰啲軟性毒品都唔知佢係咩嚟嘅，或者嗰陣時啱啱出都唔知佢哋有咩傷害。佢叫軟性毒品我哋玩佢啊嘛，又係嗰啲毒品玩河，咁唔驚佢試啦。咁點知原來嗰個禍害都好大，嗰個傷害係好大啦。例如譬如我啦，講我一個先啦。我以前食 K 仔啦，咁又食到點咧？到下個月啦，下個月7月我就要做一個好大嘅手術啦。咁做咩手術咧？就係因為以前手機上得多。唔知會唔會有咩影響？原來係好影響個膀胱啦，好影響人體嘅內臟啦。當我發現有問題嘅時候，我發覺原來毒品已經陪伴得我好深，即係我會好依賴到佢失戀又需要毒品，同屋企人唔開心又要毒品，或者好多嘅挫折唔如意嘅事又係毒品嘅陪伴我。知道有個問題啦，但係都走唔開去，唔知點樣擺低佢。一路過咗好多年，食咗毒品，咁就影響到個膀胱。而家咧，我就要下個月去切咗自己一啲嘅大腸啦，做一個假嘅膀胱，換咗而家自己呢個膀胱去。咁到時就會唔識金條啦，或者好唔好彩嘅話，就可能要成世插住個尿袋啦，或者要坐喺度先屙到尿啦。但係都唔緊要。我初頭我哋戒毒都唔知係點嘅。你社工你話俾我哋聽，戒毒前面條路係點？但係我哋會覺得你又唔係我，你未食過，你點知啊？你話俾我聽前面條路係咁啫嘛，但我見唔到啊！我唔知究竟係點，我真係想嚟戒毒，但唔知係點，我都好多迷茫，我都好驚。但係唔緊要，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哋都經歷過。我哋就算為咗夢想去，為咗音樂去想去表演啊，自己中意做呢樣嘢，或者
作啲歌傳遞信息俾大家，即係想話俾你聽，我哋都得，你哋都得，我哋唔同別人比，我哋覺得今時今日有個機會可以出嚟同大家分享，我哋好開心。呢啲開心可能大家今日喺度聽到，第日瞓醒會唔記得，但係咧呢啲開心，我哋去追求夢想，我哋今日企得喺度，我哋永遠都會記得。開心係一定係自己嘅，所以唔需要同別人比啦。你做為咗你自己嘅夢想去追求你嘅夢想，我相信第日你回望翻，一定係會好開心嘅。好咁啊，大家都聽到足嘅即係演繹啦，即係我哋做社工都唔使講太多啦，佢哋已經表示咗一個好好嘅故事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故事永遠係最精彩嘅。以下嘅歌曲就交俾你哋去演繹俾我哋聽啦。我哋第一首祝大家新起點。旋轉到空，膽戰心慌，遺忘世界價值人性參過，沉淪毒裏你夜航，交戰不安，沿途過去快樂情節安葬，重新找到喜樂要釋放，就算遇見些意外，攜手經歷風浪去衝破障礙。幸福光陰不用再感慨，接下個山比賽，世界再大，要到赤道也開心看海。這精彩讓你再次抱到山頂，別回望，重新出發，尋獲起得到更多。這青春或數最無瑕精彩，踏上深海，由我千山開拓你應該。
得失都要找出真。多謝。